各位好，今日同大家錄條片，就係我哋嘅信仰生活難題解答啦嚇。其實原本呢一個嘅錄影呢，就想喺之前嘅週末心聲直播嗰一次嚟到去解答咗噶啦嚇，因為其實裏頭我都好似有主題裏邊有寫低咗呢一句嘅嚇，就係講到即係提到我哋信徒嘅信仰生活咁我就寫低有一句就係講到一個相對嘅真理實踐但係呢又有絕對嘅真理準則咁點解有啲咁樣嘅句子呢又相對又絕對，咁真理點解有時又講相對，有時又講絕對？真理點會有相對嘅呢？咁其實呢段時間我應該喺唔同嘅影片都有提及過，咁加上最重要係因為當開始咗呢個專欄提到信仰生活難題解答嘅時候，咁當然都收到唔同嘅難題嘅詢問，咁我就發現當然呢啲嘅詢問裏頭牽涉到唔同嘅領域啦即係有啲就好細緻嘅咁有啲就係概念性嘅，但係我將佢大概按住領域嚟到去睇去分呢，咁有兩三個嘅領域呢係我會覺得比較在意嘅。在意嘅意思就唔係話邊個嘅問題重要啲，而係一方面就係比較多呢啲嘅詢問查詢提問嘅時候呢牽涉到嘅。另一方面就係好敏感所謂敏感即係話問嗰啲嘅問題牽涉到嘅答案有啲嘅敏感度所謂敏感即係話呢，你會好容易想像得到，當要去解答嘅時候呢，你點樣答都會好似有問題亦都有可能造成一個嘅結果，就係你答話 A 咁可能有好多人覺得好似唔應該係咁喎，但反過嚟你話 B 亦都有好多人覺得唔係咁，即係話有唔同嘅人呢，就真係會有唔同嘅睇法。咁更加延伸到一個地步呢，咁甚至都有人有提出一個嘅疑問，一個嘅難題，就係話其實當牽涉到呢一啲大家都係信徒但係面對一啲生活嘅情況、一啲嘅事情嘅時候，你話應該點做呢？咁原來真係有唔同嘅人呢，就會有唔同嘅睇法甚至直接嚟講，真係喺實踐之中會有唔同嘅做法。咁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啦都係基督徒，但係結果對同一嘅事究竟應該點做，有唔同嘅睇法，甚至到最後有唔同嘅做法。咁最嚴重嘅係咩呢？最嚴重就係帶嚟一個結果呢，就係彼此之間會產生一啲嘅矛盾少嘅就係思想上嘅矛盾，嚴重嘅呢，就唔係淨係思想啦直情有爭拗甚至由爭拗帶嚟信徒之間嘅一種唔和諧甚至更嚴重嘅咁會點樣？咁當然都冇必要講落去。咁但係呢個情況亦都幾常見嘅常見最簡單原因就係因為事實雖然都話係基督徒，但係結果呢，你會發現一啲你固有嘅概念裏邊一定係咁做㗎啦咁，但係結果呢，你發現好多其他基督徒或者你好接近你嘅喺身邊嘅一啲你認識嘅基督徒，你根本就唔係咁做。咁你係咁做，佢唔係咁做，咁當然初步嘅感覺就梗係有啲即係心裏邊就好難理解。咁如果你話完全唔識嘅，冇機會接觸嘅，咁還算啦咁一來可能嗰直接嘅矛盾冇咁大啦二來就係你都冇機會去問啊嘛係嘛？你話要同佢不和都冇咩和不和，因為都冇機會接觸啊嘛。但係如果係同一個教會或者身邊你好熟悉嘅一啲嘅人又係基督徒嘅話咁可能個困難會更多。咁係唔係大家
就唔提就算咧嚇。咁一提出嚟咁，如果你話大家觀念相同嘅，只不過因為你咁做，佢都想咁做，但係做唔到，咁都還好啊。咁佢做唔到，可能係佢軟弱啦，有困難啦。咁然後佢承認嘅話，你咪體諒佢咯。咁都還好。最大困難就係當你覺得話應該咁做，點解你唔係嘅時候咧？佢回應話俾你聽，我唔認同喎嚇，點解係要咁做啫？我覺得我咁樣做先啱噃嚇，你咁樣就唔對喎。咁嗱，咁嗰個問題就大好多啦。嗱，咁所以其實當我收到一啲咁嘅提問啊，即係唔係一條半條嘅，都有唔同嘅提問，涉及唔同嘅事。咁其實我當然大多數我都先以文字個別回應咗佢哋嘅啦。咁喺回應裏邊，其實我都冇話呢個，我一早提咗啦，我就唔係話俾咗一個標準答案嚇，即係點做先啱，點做唔啱，然後就斷定誰是誰非。咁我咁樣去回應呢，我都解釋過，唔係我而家呢個時代好中意講咩騎牆派即係冇立場啊，並唔係咁。相反，我係好直接點出一個嘅原因，就係咁其實你可以話有唔同層次嘅原因嘅。第一就係話，即係當你特別我哋呢個頻道咧要透過咁樣簡單嘅文字提問呢，其實即係要回答非常艱難。咁最基本嘅原因嗰個層次就涉及根本透過幾句話呢，其實就冇辦法解釋到究竟成件事係點即係一來每一件事嘅發生，即係譬如有啲嘅信徒見到其他有啲人有一啲嘅做法同佢固有嘅理念唔同，佢就會產生疑問。咁你嚟問我，我好難答，就係因為一就係呢個係出於你可以話一個主觀嘅提問，即係話你寫得俾我嘅文字呢，咁唔係話弟兄姊妹有咩問題啊，而係話每個人都自然係咁嘅。你寫俾我嘅問題呢，其實係出於你嘅文筆啊嘛。咁用你嘅文字去表述當時嗰件事呢，其實表述嘅時候呢，唔多唔少都帶有一種嘅主觀性即係所謂主觀性。簡單嚟講，可能即係你係已經將你嘅感受放在其中咧。咁更加現實就係一件事嘅發生咧，涉及好多客觀嘅環境條件同埋因素噶嘛。你未必能夠將所有嘅嘢寫落嚟嘅，係咪？咁所以缺乏咁多客觀嘅元素，然後要我即係好似隔咗十萬八千里咁樣，然後去判斷應該點做，咁老實講係冇可能做到個判斷嘅咁然後更重要嘅就係今日我要講嘅就係我所謂嘅相對嘅真理實踐意思即係話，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問到點做呢，原來就算我唔能夠話所有嘅事大多數我哋提出嚟嘅問題所問到嘅事呢，你話應該喺某啲事上應該點做呢？可能大多數係相對嘅，答案係相對嘅。相對即係話，其實嗰個人嘅做法同你固有嘅概念應該咁做，但係唔同呢。其實可能未必就係錯，唔係佢錯，咁唔係佢係咪你錯呢？亦都你未必錯，咁係咪即係兩個都啱呢？有可能我只能夠有可能亦都有可能兩個都錯，即係答咗等於冇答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呢個難題解答嘅困難。點解講到好似即係咁唔踏實而家問緊係啲信徒生活嘅問題，係真理嘅問題。咁點解講到咁唔踏實、咁相對？真理唔係應該絕對嘅咩？咁呢個就係我好想喺度最強調嘅一點。大家一定要分得清楚，真理嘅準則同埋真理嘅實踐係唔同嘅。意思即係話，我哋成日講真理，真理係絕對嘅，啱真理當然係絕對嘅。如果唔係絕對，就唔能夠叫真理。但係所謂嘅絕對係一個準則嘅問題咁當然你話要再解釋咩叫準則，咁好難解釋大家明白呢啲係用詞咧，大家應該起碼要清晰我都覺得大家唔係唔清晰，不過有時冇去仔細諗準則係一種嘅原則嘛，係嘛？嗱，舉個最簡單嘅例子咁呢個都係最多人講嘅，就係基督徒要有愛心，啱唔啱我諗我咁講咧，你冇辦法反對嘅。基督徒梗係要有愛心啦，神就係愛點能夠冇愛心冇愛心佢就唔喺真理之中啦嘛。咁所以基督徒梗係要愛心
咁所以如果講到呢一個真理，呢個係準則嚟嘅，就一定係絕對嘅。基督徒係一定要有愛心。但問題就係嗱，我點解用呢個做例子呢？就因為你會唔會有時聽到有啲人講啊，嗰個基督徒都冇愛心嘅咁，係嘛？又或者你會覺得哇，呢個人都冇愛心嘅，呢個人咁做都冇愛心嘅，或者你會覺得你唔應該咁做，你咁做冇愛心，你咁做先叫有愛心。嗱，嗰個嘅矛盾困難就出現喺呢度啦。即係講到基督徒要有愛心，呢個係一個真理嘅準則。但係當你話如果你有愛心，你就應該咁做啦。你都唔係咁做嘅，咁你冇愛心嘅。嗱，呢個咁做呢，就係真理嘅實踐。所以好多時候矛盾啊，講生活之中，信徒與信徒之間有時出現呢種嘅矛盾，就係因為你講基督徒要有愛心，我相信直接反對嘅人冇乜啊，即係做唔到。當然好多人都做得唔好啊，即係我哋嘅愛心總係覺得不夠完全啊。咁但係撇除啊，做得幾好啊，即係至少個理念上我哋唔會啊，即係否定基督徒要有愛心啊。咁如果你話連呢樣嘢都否定嘅，基督徒唔使有愛心嘅，咁你講得出口咧，咁幾乎都話俾人聽你唔係基督徒啦嘛。咁但係就算我哋個人都認同基督徒有愛心，但係最大問題就係當你做一樣嘢，然後有人走嚟批評你啊，挑戰你，喂，你唔應該咁做喎啊！你咁做你就冇愛心喎，咁你就覺得未必能夠接受，或者倒轉都一樣。倒轉即係話，即係當即係有個人咁做，然後你就覺得點解佢咁做㗎？佢咁做冇愛心喎。嗱，咁你又係出於真誠嘅喎。因為你按住自己嘅感覺，如果你喺當時咁嘅情況，你係唔會咁做嘅喎，啊，就因為你有愛心，你唔會咁做。但係結果佢咁做，你咪覺得佢冇愛心咯。但我哋就喺當中忽略咗一個嘅重點，就我所講嘅，原來真理嘅準則同真理嘅實踐咧，中間有一個好大嘅即係鴻溝啊！你可以咁講，意思即係話大家都認同呢個真理嘅準則。基督徒要有愛心，嗱，我講緊例子啫。其實好多個真理都係咁，啊，準則係咁，大家都認同。但係到你要實踐啦，既然基督徒要有愛心，咁你點做呢？啊，咁你就發現原來一問到點做，係極有可能有好唔同嘅做法，甚至有極端唔同嘅做法㗎喎，係嘛？咁呢個嘅唔同，包括咗好多個可能性啊。譬如你嘅做法同另外一個信徒嘅做法唔同，係嘛？咁呢個好常見，好容易理解啊。咁如果你話點解會咁啊？嗱，咁呢個係最容易解釋，亦都係最常見，就係因為喺同一個真理嘅準則底下，其實你睇到點去實踐呢個嘅真理，同佢睇到點去實踐呢，其實係有唔同嘅，係嘛？咁當然要解釋好複雜，我暫時就唔先再轉落去。再講得比較容易讓我哋反思又明白嘅就係，講到唔同呢，就算唔好講你同其他個信徒，就算你自己啊，同係你自己啫，面對同一樣嘢呢，可能你今日咁做，到聽日或者出年或者5年之後、10年之後，你都可能有唔同嘅做法㗎喎。嗱，咁當然我唔係話你幾年之後就會違背咗真理，然後覺得基督徒唔使有愛心，而係你開始發現原來有愛心係咪真係要咁做呢？可能你過往有啲事你曾經因為覺得有愛心先要咁做，你又做過，但係可能經過幾年之後你睇返轉頭，哇！咁其實當時我可能唔係咁做仲好喎。咁啊，似乎而家睇返過往嘅事呢，以前覺得咁樣做有愛心，而家反而覺得會唔會咁樣做唔係咁好啊？呢個所謂唔係咁好係咩意思呢？嗱，最簡單一個嘅例子就係你發現你以為自己有愛心，然後去做一啲嘢幫人又好，或者點做都好咧，結果做完之後呢，出嚟嘅效果唔係你所想像嘅。啊，最常見嘅例子就係你做完之後呢，譬如你想幫個信徒啊，咁見到個信徒做一啲嘢啊，或者點嘅情況，你好想幫佢，然後走去做啲嘢，你以為幫佢啊，因為你有愛心啊嘛，你咪幫人咯。但係結果當你做完之後呢，呢個信徒可能比以前更差，更嚴重嘅就可能離開教會啊，唔信耶穌。哇！咁經過一段時間，你自己反思，你會諗翻，會唔會嗰日我唔係咁做會好啲啊？
咁當然首先你會有一種可能自我保護，就話咁其實我都係愛佢啫，我都係關心佢先係咁做啫。咁當然有啲人咁樣去安慰完自己就冇事，不過有啲人就會諗多啲。咁雖然我係覺得自己愛佢，然後咁做，但係事實當我真係咁做完之後，喂，佢唔返教會冧當咗喎，甚至以後連朋友都冇得做喎，咁你就會諗多好多個問題。咁究竟我咁樣做係咪真係啱啊？係嘛？嗱，咁我提啲例子其實真係幾普遍嘅。咁所以我喺文字回應好多個信徒嘅時候呢，其實都有提嘅。其實當我哋講真理嘅準則，你話難又得，你話易又得。難就因為真理本身就係唔係簡單咧，因為一個奧秘係嘛，你要好好地讀聖經，好多嘅研究，好多嘅思想，然後先係越發成熟嘅掌握真理。呢個悟性嘅問題，咁都唔係話好容易。但係相對嚟講，你都可以話佢容易，就因為始終係悟性嘅問題，即係話只要你悟性足夠，你係可以明嘅，你係知道嘅、認識嘅、清楚嘅，因為佢唔會變噶嘛。真理嘅準則唔會變，所以佢係絕對嘅，一樣絕對唔會變嘅嘢，你認識咗就認識咗，係嘛？咁所以你還可以話係容易。難係難在咩？難在如果有啲嘢佢根本會變嘅，即係好似一個人嘅樣，如果佢係會變嘅咁，講得好怪係嘛？咁但係要假設真係嘅，識得變臉咁，你以為你認識佢啦，到聽日佢企喺你面前，你已經唔認識佢啦，因為個樣變咗嘛。咁所以原來真理呢，真理嘅準則唔會變，但係真理嘅實踐係可以變。咁意思即係話，今日你以為真理同一個真理應該咁做，真理嘅實踐就唔係真理啊，係真理嘅實踐。即係話，因為呢個真理嘅概念喺咁嘅情況底下點做呢？你會覺得咁做啊？咁但係問題原來呢個咁做呢，到喺唔同嘅因素嘅考慮唔同嘅原因嘅影響底下，原來個做法係會唔同嘅，咁我唔知咁講，大家會唔會自己都能夠諗得到有咩嘅可能性咁當然要舉例子，有時例子係好嘅，但係有時唔好就係佢好合危於某一啲嘅情況。其實呢啲情況係好普遍嘅，係嘛？即係好簡單嚟講，頭先我講過嗰啲嘅例子，你關心一個人，你去關心佢，好簡單。我哋最常見就係，譬如你見到一個信徒，即係做一啲唔係咁好嘅嘢，我真係假設嗰樣嘢唔係咁好啦。你關心佢，你覺得如果佢咁樣做落去呢，就對佢嘅信仰有影響嘅，即係對佢嘅成長有影響嘅，甚至令到佢可能會虧欠神，甚至得罪神嘅。咁你唔想佢虧欠神、得罪神或者信仰唔好，咁你可能就會諗到，咁我愛佢、關心佢，咁我應該做咩啊？咪提醒佢咯。咁呢個最常見嘅，就好多信徒好中意提醒人。咁你又唔能夠話否定佢係有愛心，可能佢真係關心佢而做。咁但係當佢咁樣提醒佢嘅時候呢，一提咁，我唔知佢點提啦。咁結果呢，結果可能正如我所講，跟住嗰人就反面，然後就唔返教會，唔信耶穌，以後就唔理你啦。咁起碼你眼睇到就係，到最後佢得唔到益處之餘，就反而受害，係嘛？至少受害就佢連教會都唔返啦。咁冇話悔改啦，連再聽道機會都冇啦，係咪？咁你自己就會諗，咁我咁樣做係咪真係啱呢？嗱，所以問題就係，如果一個有成熟真理觀嘅人呢，你會有好多嘅質疑質疑自己即係究竟我咁做啱唔啱呢？雖然我原本就覺得我係關心佢、愛佢而做。但係你會想到真理有另外一個真理喎，唔知大家有冇印象真理係咩呢？就係基督徒，我哋無論做咩呢，係要叫人得益處嘅噃，係嘛？咁你知好多信徒對真理嘅認識呢，就唔係話一講佢就記得邊度聖經講引經據典㗎嘛。就算引經據典有時都好死咕咕，就係背一節。其實真理本身係整個系統嚟嘅，唔係單一節半節，好多時候都要整體去理解。好啦，咁比較簡單，一個信徒行事為人為着叫人得益處，係嘛？為着榮耀神，係嘛？呢啲我哋好識講嘅。咁呢啲咪真理咯。咁但係結果，當你話我愛嗰個人、關心嗰個人，然後提醒一句話，跟住佢冧咗，唔返教會。咁當然如果我哋仲係堅持嘅，你可以話咁我都係愛佢，我都係實踐真理。佢唔返教會係佢違背真理，係加倍違背真理。你咁樣定斷，咁亦都冇人可以論斷你嘅。
咁但係問題可能係你自己喎，唔係人定論斷你喎，係你自己。當你諗翻轉頭，會唔會當日我係咪因為我提佢嘅時候，我提得太直接呢？你知提人都好多方法㗎嘛，啊，單講口氣，你可以以一個好關切嘅口氣啊心態嚟去提佢，你又可以一種責備同埋以一個好嚴苛嘅方式嚟去提佢，係嘛？咪就算咁講咧，我都唔敢話嚴苛就等於錯喎。你知上帝有時去鬧我哋嘅時候都鬧得好嚴苛。咁但係究竟喺嗰一個時刻面對一個咁嘅人啊，呢啲有啲人就鬧得，有啲人就唔鬧得啊，性格唔同啊嘛。有啲人你溫溫柔柔咁提佢咧，佢就只會笑你嘅啫，啊，係要鬧先得嘅，啊。但係有啲人咧，你鬧一句咧，佢就反面啊，因為佢自尊大大咁就唔返教會。咁即係話其實唔同嘅人咧，你用唔同嘅語氣同佢講話都有唔同嘅結果，係嘛？又除咗語氣之外，你究竟提佢點提咧？啊，你直接話你犯罪得罪神喎，你咁唔啱，定係你去講嘅時候有一種嘅智慧，讓你用唔同嘅方式嚟到講咧？嗱，咁我專登咁樣講幾句啦嚇，咁亦都怕太長，就重點之後俾大家知道，其實我哋真理就話要愛人關心人，但係實質上嚟講咧，愛嘅實踐就以當我頭先所講嘅例子為例咧，你要去幫一個人嘅時候，好啦，提佢係一個嘅方式，但係提嘅本身都有好多個元素，會影響到成個真理實踐嘅結果啊！包括咗你嘅語氣啊、你嘅諗法啊，究竟你了唔了解對方係一個點樣嘅人啊？對方當時嘅情況啊？啊！佢係唔係有基本嘅靈性啊？佢夠唔夠成熟啊？佢同你關係係咪咁好啊？即係好多個原因可以影響到你所做嘅結果係咪令佢得益，係嘛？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講愛心咧，即係究竟我哋點解釋愛心咧？係嘛？你話我愛嗰個人啊，然後先幫佢啫。其實我記得我以前牧會咁多年都有處理過呢啲問題啊，真係有啲人咧，即係曾經類似咁嘅情況，然後走嚟問我，當然係好真誠咁問我啦，就話我都係關心佢，我愛佢啫啊，所以我咁做啊，咁但係搞成咁點咧咁？咁我見到佢真係咁有心啊，加上亦都虛心，呢個最重要，虛心即係能夠受教咧，我就唔怕直接同佢講，我話我當然唔會懷疑你真係關心佢愛佢。但問題真正嘅愛心，你知唔知點解讀㗎？愛心嘅定義唔係你覺得有愛心就愛心，愛嘅定義呢，啊，如果你翻去睇聖經，你梗會揾到呢個答案嘅。愛呢，就係要叫人得益處，唔叫人受損㗎嘛，啱唔啱啊？啊，咁而家結果你見到你所講嘅、你所做嘅、你處理嘅方式係叫嗰個你原本話愛嘅人受虧損，得唔到好處。至少眼前係咁，咁你能唔能夠定性你嗰個實踐就係一個愛心嘅實踐咧？咁即係話其實如果講愛心，當然會本身係一個好複雜、好大嘅課題啊！我另外開條片都講唔掂嘅。咁但係為咗做例子咧，就簡單咁講，就希望大家都能夠明白。咁所以我呢條片都唔想拖咁長，但係起碼提出咗呢樣嘢，就俾大家明白。其實講到愛心嘅準則，或者話真理嘅準則係絕對嘅，但係講到真理嘅實踐呢，就基於眾多個元素係相對。嗱，咁喺結束之前呢，我就再舉幾個即係聖經之中好重要嘅一個真理嘅講論嘅地方啊，俾大家做參考。一個就係其實關乎呢一個嘅特別提到一個信徒乜嘢做得，咩唔做得啊？呢啲嘅問法咧好難答啊！就係頭先我所講，係因為真理嘅實踐有相對，而呢個概念咧，我其中一個嘅講座就應該有詳細解釋，就係關乎基督徒嘅自由觀啊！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知多啲嘅，推薦大家喺我嘅頻道揾翻嚟聽啦，就講解哥林多後書，如果哥林多前書，如果我冇記錯，第8到第10章咁。但係因為有時我記唔到，就係因為我講過好多次啊，呢啲嘅講座。咁究竟網上嗰個錄音係邊一次我唔記得啊？咁係咪講得最好我都唔記得啊？咁總之就係哥林多前書嘅8到10章嗰幾章咧，其實我就曾經以佢作為一個嘅藍本嚟到講解基督徒嘅自由觀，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真理嘅解釋。咁簡單嚟講就係要解釋我哋問到好多問題啊，究竟
即係基督徒做唔做得嘅問題啊，乜嘢做得，咩唔做得？如果我哋發現中間原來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做法、唔同嘅標準，咁當然頭先我已經解釋過咗啦，啊唔同係好常見，因為呢個係真理嘅實踐，乜嘢做唔做得係實踐嘅問題啊嘛。咁但係用哥林多前書8到10章作為一個例子係好嘅，就係因為當時啊佢講緊嘅係咩呢？係一個焦點係講緊吃祭偶像之物嘅問題，係嘛？大家明白當時係即係仍然啦，即係喺一個新約啟示未完成嘅時代。雖然耶穌已經即係流血啊，釘十字架又復活啊，新約嘅時代已經開始咗，但係個真理啟示未完成啊嘛啊，因為保羅仲寫緊啲書信啊，當時仲未出現新約聖經。咁所以意思即係話喺嗰陣時，就算信徒啊面對一啲真理嘅實踐，都有好多嘅困難與疑問。尤其是大家要明白舊約時代嘅律法咧，都係神嘅啟示，所以源於呢個嘅律法嘅啟示，好多個信徒咧仍然喺當時嗰個文化背景、信仰背景或者佢哋即係整體人生嘅背景都好咧。你話完全脫離律法係冇可能嘅啊！咁所以當時面對一個問題就係食祭偶像之物啊！咁簡單嚟講就係。概念嚟講，好多嘅信徒因為始終都仍然係猶太人啊嘛，佢哋就冇可能覺得即係啲祭偶像之物係可以食嘅，點食得啊？係嘛？唔食得嘅嚇，跟住同偶像有關係嘛？即係凡係同偶像有關啊，咁都唔得噶嘛。咁而且祭偶像之物啊係祭過佢嘅喎，佢食過嘅喎，佢食過然後到我哋食，咁點得啊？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多當時嘅猶太信徒嘅一種嘅理念同埋感覺啊。咁以翻我哋一個類比式嘅講法，你直情話係當時佢哋嘅真理嘅領袖都得嘅啊，甚至一個真理嘅理念。但係我點出嗱？呢個都係真理嘅實踐啊。咁但係反過嚟咧啊，保羅書信就提出咗呢個重點啊，咁你仔細研讀啦，我冇辦法呢度仔細講。簡單嚟講，即係話其實到最後按住保羅書信嘅真理點出嚟嘅重點係咩咧？就係如果按住我哋在新約嘅概念底下咧，在新約嘅信念、新約嘅信心之中咧，冇乜嘢係唔可以食嘅。咁既然冇乜嘢唔可以食，因為凡物從神而嚟，就係神所做，咁所以連祭偶像之物。啊，雖然你話佢係祭偶像嘅啫，但係其實佢原本就係神而嚟嘅之物嚟噶嘛。啊，咁如果我哋存住感恩嘅心嚟去食，點解唔可以食咧？嗱，咁簡單嚟講就即係話，原來只要一個信徒，你有一個清晰嘅信仰嘅概念咧，食嗰啲祭偶像之物，你可以話冇問題嘅，係嘛？咁亦都可以話可以食嘅。啊，咁但係問題事實有一大扎人就覺得係唔可以食，啊，係咪唔同啊？咁你係邊個啱咧？係嘛？嗱，咁所以問題就係，我只能夠話，如果你話啱唔啱，其實以我而家簡單一句啦，咁當然聽完希望大家唔會混亂咧，就兩個都啱，係嘛？點解兩個都啱啊？因為嗰個人佢領受唔可以食，係基於佢對佢一直以嚟嘅信仰理念嘅堅持，佢係基於信仰嘅理念而堅持，佢係覺得自己係為神嘅緣故而唔食，係嘛？唔要與偶像有份啊！咁佢裏邊嗰個良心啊，呢個就係嗰段經文裏邊好強調一個用詞。嗱，呢個良心同我哋而家講嘅良心有啲唔同㗎，係佢哋當時嗰個信仰之中嗰個良心嚇，即係覺得唔可以食嘅。咁因為神為信仰嘅緣故，呢個良心嘅狀態覺得唔應該食，佢就唔食。咁結果你可以話佢係為信仰為神，所以唔食，佢係啱嘅。但係反過嚟，到呢啲信徒明白咗真理啦，當然呢個係比較你話新約嘅時代啊啲。好新揭露嘅真理嘅領域，而到最後發現原來係嘛，舊約個律法當然有佢原本嘅意義。咁喺保羅書信有好多嘅揭示解釋，而到最終當人真係全盤了解啊好多嘅嘢之後咧，就反過嚟發現原來其實啊嗰啲啊祭偶像之物啊，佢本身並唔可能真正對一個信徒影響到啲乜嘢嘅。如果我哋根本啊即係有呢種嘅信心啊。根本偶像算什麼啊？魔鬼算什麼啊？所以咧，佢哋就憑住感恩嘅心而食啊！咁其實食嘅時候咧，因信而食啊，亦都係一啲啊，即係問題都冇，都係按真理而行啊！咁當然啦啊，我冇咁多時間解釋就係咧，其實當時食祭偶像之物咧，喺嗰個時代嗰個環境啊，猶太人所生活嘅地方咧，係有佢哋嘅困難，有佢哋面對好特別嘅問題。咁呢個都係講到真理實踐嘅時候咧，要考慮嘅好多個因素啊。
特別嘅原因、特別嘅場所、特別嘅背景，加上真理嘅理念嚇，即係唔同嘅理解，無論係層次與角度，真係會導致有唔同嘅信徒啊喺同一嘅真理理念底下咧，會有唔同嘅真理實踐。嗱，咁所以咁喺嗰一個嘅講座裏邊，我詳細講解。到最後都唔係話俾大家有咩答案，話咩可以做，咩唔可以做，而係就係去理解面對呢啲問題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所謂點樣處理，包括兩邊㗎，點樣處理自己？你自己應該點做？所以我話相對嘅真理實踐呢，但係反過嚟有絕對嘅真理嘅準則，即係話整體而言係相對，即係你嘅做法同其他人嘅做法可能唔同，係好多事上係咁，但係於你自己嚟講，可能係冇得唔同嘅喎，係絕對嘅喎。點解呢？因為喺你嚟自己嚟講，你唔係好多人啊嘛，好多唔同嘅人就有唔同嘅思想、唔同嘅背景、唔同嘅靈情、唔同真理嘅認識啊，以至或者佢從唔同真理嘅角度去睇，到最後佢都係為信仰、為神嘅緣故，可能有唔同嘅做法。但係喺你自己一個人嚟講呢，你唔可能有唔同角度噶嘛。啊！你只有一種嘅真理思維，你只有一個真理嘅角度。你當時喺聖靈嘅引導之中，只有一種嘅感動，你只有一個嘅良心啊！喺當時你個良心狀態，你覺得可以食，咁你食係冇問題。但係當你覺得唔可以食，你就係唔可以食，呢個係絕對嘅。啊！咁當然喺哥林多前書裏邊有另外一個重點就係咧，就算你覺得可以食啊，但當有一個覺得唔可以食嘅人喺你面前呢，嗱，嗰度出現一個再深啲一個嘅實踐嘅理念，就係你為嗰個人嘅良心嘅緣故，係為佢嘅良心，唔係你嘅良心啊！你嘅良心冇問題，你覺得可以食，但係佢嘅良心唔得啊，覺得唔可以食。咁你一食嘅時候你冇問題，但係佢因為見到你食而受影響，甚至跌倒呢，啊，咁你就唔得噶啦啊！咁你就唔可以食啦，係為佢嘅良心。咁呢個又係一層嘅真理。咁你話複唔複雜呢？啊，佢覺得唔可以食，你覺得可以食，咁就佢有佢唔食，你有你食。但係結果當佢喺你面前嘅時候呢，你為佢嘅緣故，你覺得可以食嘅人都唔可以食。嗱，咁所以即係如果我講得太快，大家跟唔掂，你就只能夠再聽多一次。咁所以即係話真理嘅實踐要考慮嘅嘢係幾多呢？啊，所以嗰一個嘅講座係所謂基督徒嘅自由觀，就係基督徒係有自由啊。但係自由就唔係我哋可以亂用，自由係喺真理之中而運用，係在真理之中嘅自由啊！咁所以當然時間唔夠啦，已經講咗30幾分鐘啊！我只能夠暫時呢個講座提及嘅至此為止。咁大家如果想更深去了解嘅咧，就鼓勵大家就聽翻個自由觀嗰個講座。咁當然啦嚇喺哥林多前書8到10章到最後10章23節有一節係非常重要嘅，大家就起碼記咗呢節先。嗰度就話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處；凡事都可行，但不都造就人，係嘛？咁所以即係話，其實到最後，你話咩叫自由啊？基督徒係咪自由㗎？咁當然係自由啊！嚇，凡事都可行，係嘛？咁一節聖經出咗2次，凡事都可行，咁咪即係自由咯，啊！咩都做得㗎，做得㗎。但係凡事都可行嘅同時，咁結果嗱，凡事都可行就係一個真理，係嘛？但係真理嘅實踐，咁你係咪真係凡事都行呢？凡事都可行同凡事都行係唔同嘅噃。凡事都可行就係自由，但係結果你唔係乜都會做啊！你唔係凡事都行，係嘛？點解啊？因為原來喺凡事都可行嘅情況，作為一個嘅基督徒，你係有自由，你乜都可以做，但乜都可以做嘅同時，你會考慮到我又點解要咁做呢？我唔係冇自由，我唔係唔可以咁做，但係我要問點解要我咁做，係嘛？即係呢個都係我咁多年處事嘅方式，係嘛？即係有啲人如果真係有時假設啦，即係帶住一個唔係最好嘅態度走嚟挑戰我，阿黃生點解你唔敢做，係嘛？點解你唔做呢樣？點解唔做嗰樣？好多時候當我摸索得到、測得到佢問嘅時候，嗰個嘅個心啊，唔係最純正，就好似耶穌在世嘅時候，你記得好多人嚟佢問佢嘢咧，都係帶一個試探嘅心。咁我就好中意用翻問題嚟問佢。你問我點解啊唔敢做，咁我就會問翻，咁我點解要咁做咧？係嘛？咁其實唔係好多人答到你嘅，係嘛？咁但係其實我哋就唔係唔清楚嘅，係嘛？正如你所講，凡事都可行，
咁裏邊有兩個嘅注釋喎，但不遭有益處，但不都造就人。咁言下之意咩？即係話，就算一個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係自由，就算我哋真係領受到個地步，凡事都可行，包括呢度聖經所講，就算你連食祭偶像之物你都覺得可行啊，原來可以食嘅，咁你有信心你食係嘛？但問題你有咁嘅自由，但係唔等於你一定食嘅啊。咁既然有自由，點解唔可以食啊？冇話唔可以，可以。但係當你考慮食嘅時候，原來首先至少考慮呢兩樣嘢有冇益處。第二樣嘢能唔能夠造就人？所以頭先咪話嘅，保羅都有解釋啦。如果有一個因為信心軟弱啊，覺得呢啲嘢唔能夠食嘅人喺你面前，佢唔食，見到你食，佢都會軟弱跌倒嘅。咁你為佢嘅緣故，你就唔食噶啦，甚至話你唔可以食噶啦。唔可以食，唔係你冇自由，而係話喺呢個自由裏邊，如果你唔考慮造就人嘅問題，結果你運用你嘅自由，而導致其他人跌倒，你嘅自由咁樣去使用喺神面前就係一種嘅虧欠啊！虧欠軟弱，唔係因為食祭偶像之物嗰方面得罪神，而係因為你冇考慮他人會因為你嘅行徑而跌倒，你咁樣做呢，就成為一個得罪神嘅一點嘅地方嗱。所以呢，即係唔知大家明唔明啊？唔好認為呢個係矛盾，凡事都可行就係可行啦啊！以呢個為例，就係食祭偶像之物係可行嘅，但係結果你食咗就得罪神。咁明明我食祭偶像之物係可行，係合乎真理，係冇違背真理至少，咁點解我食又得罪神呢？得罪神唔係因為你食，係因為你食嘅時候你冇考慮到其他人有可能因為你受虧損不能得造就嘅原因啊！所以弟兄姊妹，唔知我咁樣分享會唔會幫大家理解多啲啊？如果仲未夠嘅鼓勵大家繼續研讀嗰段聖經啦，聽埋我嘅講座，有咩問題可以繼續喺我哋嗰個嘅交流室裏邊有提問啊！咁當然再強調，如果係涉及太過私人嘅問題或者涉及某啲人事嘅嘢咧，就鼓勵大家用私信嗰個 direct message 或者用電郵嘅方式咁就唔可以公開個地方嚟到講，因為免得好多人都睇晒你所講嘅嘢有啲嘢未必係適合咁多人睇噶嘛好冇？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下次同大家繼續去解答，拜拜。